大概咧就係每4個盤咧就一個底盤。咁我哋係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、7個、8個、9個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個乘以2，即係話打橫嘅話大概係28個盤咯。28個盤，呢度嘅話打豎嘅話係2個底盤加埋一齊就係4個盤咯。係尺寸係咁樣樣。咁我哋先去定燈嘅嗰個尺寸，因為呢度中間咧係一個電視機嚟嘅，係一個電視機嚟嘅。咁而且呢度個限高咧係去到31 cm， 即係話呢度最高係31 cm， 係唔適合有柱嘅。咁我哋嘅柱咧主要就喺兩側呢度啦。柱嘅話，我哋會放音箱啦，同埋放燈嘅。如果係跟住仲有加濕器。如果我哋加濕器一個係有效範圍大概50 cm 左右咧，咁我哋可以加2個加濕器喺度啦。係大概加濕我哋放喺電視機下邊，呢度放一個加濕咯。咁呢一度放一個加濕。放完加濕之後，我哋就開始佈燈柱啦。因為呢度裏邊有電視機啦，所以佢係限高嘅尺寸係31個 cm。咁我哋呢兩邊係冇限高嘅。咁我建議喺呢個位做2個燈柱應該都差唔多㗎啦。第一個燈柱就向同一個方向。OK， 如果我哋第一個燈柱係放喺度嘅話，咁佢個有效嘅範圍就係呢幾盤植物啦。跟住上邊其實燈柱上邊係可以放一個藍牙音箱嘅。咁呢度做完咗一個燈柱之後，我建議呢一邊都會做一個燈柱咯。咁個有效範圍就係呢啲咯，呢幾個植物。跟住燈嘅話喺呢度裏邊，電視機下邊嘅話，我哋大概佈3個左右嘅，我覺得應該差唔多啦。咁3個燈，如果呢度有佈3個燈嘅話，就呢度放一個燈咯，或者個有效範圍就係呢啲啦。跟住呢一邊又放一個燈，或者我哋將佢做到對稱啦，咁可以美觀一啲。跟住中間可以放多一個燈嘅，其實。甚至我哋可以做2個燈。OK， 咁佈完燈之後，呢個做咗啦，呢個做咗啦。藍牙音箱嘅話喺呢度，我覺得都可以加一個咯。咁可以2聲道去行啦。跟住講電源啦，我哋要睇一睇我哋有幾多個設備啦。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、7個、8個、9個、10個、11、12個嘅話，最少要3個電源嘅。
咁3個電源嘅話，我哋就當佢係各放一個咯。呢度中間放一個電，可以顧到呢兩個燈同埋呢兩個燈。咁邊上要放一個電，電嘅話可以放喺呢度嘅，可以放喺呢度墊高佢嘅。係，咁即係話呢度有3個咯，呢個2個音箱咯，呢個2個 humidifier， 跟住燈嘅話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、7個、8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燈嘅。OK， 我哋做好咗佈局之後咧，就開始去做呢啲盤體啦。前邊嘅話，我建議全部都係用一個青台盤啦。咁我哋就直接畫一條線就算啦。係，跟住有燈柱嘅地方就可以用呢一個 vertical garden 嘅一個盤啦。咁我哋將佢放喺呢一個位係 OK 嘅，呢一個位係 OK 嘅，呢一個位都 OK 嘅，呢一個位都 OK 嘅。咁跟住仲有呢個盤，呢個盤我哋暫時就將佢呢2層全部都係用青台盤去實現去做前面咯。跟住後邊就係高嘅植物 ，OK， 咁大概就可以完成啦。係，咁呢個係一個頂視圖啦 ，top， 係 ，desk garden G， 係，個3元。OK， 咁我哋睇翻前邊嘅話，又係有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，即係28，28再乘2嘅話係56個，好似冇咁多喎。係。咁 vertical garden 嘅話，大概係如果算佢2層一個，大概係6到8個之間。Standard pot 就係大概係56個左右咯。OK， 咁呢件事就完㗎啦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着手去將佢做出嚟咯。
Power on. Pairing. Pairing successful. Connected. Broadcast mode enabled. Power on. Broadcast audio enabled. Pairing successful.